嚟到 Roulette and Even Channel 啦。今日我哋就要開日文嘅對戰拍檔，我就係嚟參觀嘅啫，仲唔係開幾包卡嘅啫，開10包嘅。哎呀，唔係啦，算啦。現場觀眾有打火機、大打火大打火機、機，芒芒㗎，係啦，就係咁，同埋Roulette同埋意粉。係啦，我個包裏面就意粉，接咗先。同埋姐唔，我幫你啦，家姐幫你啦你開卡啦。5包，其實咧我就係好想要騎士同埋阿 N 嗰啲金卡嘅。8包、9包、10包，好俾你。我開嘅嗰啲。但係都係逐個逐個開啊！好，依份開先啦。大家見唔見到係前面？冇，都係冇。一包我哦，好。兩大白卡，到我啦！呢一包咧可能有好嘢，打火機你覺得有冇好嘢？有，佢話有啦，咁即係應該。我開咗先。喂，係佢揸住先係啦，佢揸住先啦。好，家姐先。邊好似係白卡嚟嘅，大家睇唔睇到 ？Oh no! I don't think it's in good thing. 係咪白卡 ？Oh no! 哦，全白。呢一張幾藝術，我覺得。咁就，好。有一個人頭，我都係有一個人頭，冇人頭啦。呢個有一隻人。而家人頭會點啊？人頭都真係2蚊咯，唔會1蚊嘅意思咯。OK，咁我嚟都係擺咗落去到我啦。購物車度。好。好，呢一包咧，我整個係面頭嗰包嚟嘅。希望有冇嘢？I don't think係 good thing。好，打火機盤。騎士。歡迎貓。騎士。喂，一盒有一包有2張騎士喎。到你啊！呢一包好似冇乜運喎，咁到我嚟啦！我呢一包咧感覺重重地手喎，希望係好運嘅。我都係攞下低嘅。有，好我未試過咁樣攞晒出嚟爆卡，我攞晒出嚟爆。咩啊？你定少少嘅隻手睇唔到嘅人哋。拗嚟啫。好，都係好嘢嚟嘅。開嚟啦！卡比獸。咖啡手嚟啫。好，我頭先你揀。抽呢包咧，抽掂未啊？冇唔揀。就抽咗呢包咧，就抽咗呢包就開呢包，好似唔係幾重。垃圾抌落去下低地下個盒度先。係啊。嗰個盒會有用啊！唔係我話擺住先嘅嗰個垃圾就，唔係話抌你嘅個盒。我收3張條，收3張。唔好拍。咁家姐先係咪細佬先啦？好，咁我開定先。哦，全白卡，全白卡。搭得整齊啲喎，係咯。可能係家姐。有白卡啊！哇，開咗咁多包都白卡啊！未得，我淨係開咗6包，唔係6包㗎。佢白卡就咁散出嚟算啦。係應該係全白係咪卡。白卡啊？但係有隻 N 啦，咁樣其他就呢幾張白卡咯有。呢個見佢有條冇啦，就係得呢張閃啫嘛！你一擺咗就都根本唔使擺嘅又。係啊。一擺咗就冇事。呢包開唔到啊！我轉手啦，根本上就開唔到嘅卡。
攞夾卷啦咁。喂，我先喎，但係都係。算啦，嗰包啲盒卡本身係佢噶嘛。唉，算啦，俾佢開我都冇所謂嘅。唔係啊嘛，仲歧視啊！點啊？哦。仲歧視你啊！想你歧視，企啊企啊企！我真係要嘟起個嘴。輸啊輸啊輸！我成日話要嘟起個嘴。做嘢喎！好，大家嚟爆一爆卡。一張 N。L。Good， 我中意呢張。好，你開咗包啦。你可唔可以坐低咧？ OK。其實。嚇？嗱，暫時全部都係 L， 唔係。哇！呢張都幾靚喎，不過唔係閃卡嚟嘅。L。嚇？睇下有咩卡先。點解呢張？你做乜唔放入個卡？都靚嘅。呢張係熟面口嘅，中文卡可能中過。又中喎，連3張喎。3張？我有呢張嘅日文卡。你有呢張日文卡啦，已經 OK。我都有。Everybody let's open this pack 啊！真係。喺呢邊啦，你做乜一定要跨過去嗰邊？做乜嘢啊？我冇嘢咯，散卡。咁啊，有呢張紙人頭。跟住我哋不如唔好開一個人頭都冇喎，一個人頭都冇。不如我哋習慣開晒啲啦，好唔好？唔怕，嚟啊！個個人都係得我哋最慢一個，問題㗎。又係 R， 咁多 R。喂，你抌喺嗰個盒度先啊！成日有人叫你執手尾。嗱，一盒咧其實就有3張 AR 嘅。係，而家暫時中咗1張啫。暫時中咗1張未啊？我有冇咁唔運啊？我都係有冇咁唔運？1張。係啦。太唔運啦啲，未有抽過卡㗎。所以我都叫你哋買平嗰啲。喂，但係唔係我㗎嚇呢盒，係紙人㗎，唔關我事。我覺得橫掂都係刷平嗰啲抵啲咯。你哋買啲盒都550蚊，都炒地價。好，到我開啦。乜奇書啊？真係冇出現過喎。夠大命，係咪咩嚟㗎嗰張？大佬啊，我覺得定啲隻手。L 都好喎。好。哇！你嗌樣頭。L。做乜唔係 SAL 你嗌啊？夠大命。你做乜唔入卡圖啊？都唔使入嘅呢啲。係啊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好嘥卡圖。但係 AR 要入啦，因為都幾勁啊嘛！我睇下 AR。AR 就入啦，係咯 ，AR 都係 L。我就會揀呢一包係比較輕啲，嗰包太重唔用。我成日咧抽重嗰啲包都唔得嘅，我覺得都係輕嗰啲先得。呢個包，喂，邊有冇好嘢？又係 L。好。哦，你係全白卡。好到我啦！我有張好嘢，好似幾重手啊呢包，唔係啊嘛，真係幾重。L。電腦啊，騎住電腦啊，好啊，呢一張要入啊，呢一張好啊。得一個咋？唔係啊，成地都係跌咗落地下。唔好意思啊，電腦啊，都話抌喺呢度咯。AR 卡好似 AR 卡，好似係淨係 SAR， 我唔知嘅。唔知好緊張啦。AR， 呀！哇，靚啊！好攞個卡摸先。救命啊！副打火機。做咩啊？我撞到腳趾。傻
唔知咩事呢個人，可能發生咗意外，夾死我隻打火機啦！喂，唔好掹啊，唔好掹啊，掹爛㗎！坐翻低先啦。喂，你唔好咁樣夾啊，吐啦，去死啊就嚟。冇辦法啊，真係痛㗎嘛人。好，拎呢張嚟睇下先。呢個放到咁邊啫？最後嗰邊咧，我一定係中好嘢㗎啦！我話俾我喂，而聽。家第一張 AR 就得。啊，唔係，第二張。AR 喂，呢張好似見過佢哋中過。我話麻麻地中意呢張，我覺得呢張仙人掌呢張幾。我已經時間關係已經拆咗一包白卡啦。好呢個好似有啲邊喎。我睇下。開個邊嚟睇下先。哦，阿羅。有公仔喎，使唔使入啊？有公仔啊！哦，好，入下先啦，陣間間 check 下係值唔值啲錢嘅，係啊，入咗先。值啲錢就入。我記得有一張都有公仔啊，入咗去。因為入咗你嗌都貴㗎。嗯，好啊。我哋入咗。入咗就可以保護啲邊咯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有啲大唔少邊嘅 SAR 話中咗嗰啲人好慘啊！家姐俾一包你睇啊 ，thank you。你咁悶，我俾你睇個包。哎呦！你努力拆緊嘅時候，好。第幾包全白卡？我唔知啊。好，唉，呢張重複。呢個好啊，其實啊呢個。你哋嗌樣頭。家姐俾多一包你。嚇！你自己冇㗎咯。咁我咧？你咧？12包俾我拆。你要俾我拆12包。唔一定㗎，你悶我咪俾你拆咯。邊啊！我係嚟啦！我嚟啦！係啊！我特登俾包仲先，你好好先。我嚟啦！唔係 AR 嚟嘅啫。AR 都好。第三張 AR 卡。第三張 AR 真係出晒咯喎。好，有卡圖。嗱，卡圖好啦 ，AR 已經出晒啦，我哋睇下會唔會爆背啦？全白卡。係咩？就全白卡啊？睇唔到喎。咁得翻3包啫喎。係喎，得翻最後幾多包啊？3包。哦，暫時咧應該咧3張 AR 就出晒啦。用價錢錢啦。呢盒價550蚊，唔知值唔值咁嘅錢啊！哇！我守護住啲卡嘅我係頭頭。Hello。頭頭。呢一包嚟㗎啦，我覺得。咦？有閃邊喎？我覺得係歧視嚟㗎啦，已經係。唔係，喂，有冇咁差啊？每一個都冇啊嘛！我就嚟到拉伸呢隻啦，喂！我話俾大家聽，呢盒嘢唔好買啊！真係啊！其實媽咪叫咗你買300蚊嗰啲㗎啦。唔係啊，都話我係未必中伏㗎啦，你唔好淨係你嘴啊！喂！爆倍喎！有張靚嘢喎。SR 係爆倍嚟㗎喎。有張 SR 好似 SR 係爆倍嚟。好嘢喎，有一張我都好，嗰啲人物卡通常都貴㗎喎。貴喎都。只係我幫你剪啦，唔使。咦？咦？有張 SR 嗰啲張都好嘢嚟喎。Last Pet Magic，我唔記得講 First Pet Magic。哦，即係 Last Pet 啦呢個 ，OK。Magic 都有嘅。係啊，有 second pet。好啦。Last Pet Magic，我哋會唔會爆倍咧？有冇？爆倍！多咗咩咧？誒，呢個閃喎！咩歧視啊！睇先，好緊張。莫非真係有咩就出現 R 啫？嗱，我哋咧中咗張人物卡咧。係喎，即係人物卡，通常啲人物都貴嘅。都差唔多尾4包先出嚟係咪啊？呢張。垃圾堆糖係咪？冇乜花喎，呢一張我哋嚟睇下對比下佢哋有冇大小唔一樣。係咪垃圾堆糖？係咪正常啦？而家
咧，我哋其實要度下後面嘅。如果記得大家去日本買卡嗰時，要對後面，唔好淨係睇個畫面啊！即係如果你喺日本買卡嘅時候，要睇下後邊，唔好淨掛住睇個前邊。係啊，後邊都要睇埋㗎。睇下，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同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！好，拜拜。好睇得似呢啲卡先。嚇有呢啲啦。嚇，拜拜。